你睇咗個熒光幕，喺咁多靚仔之中，你先揀對眼。貓王，佢對眼最性感噶啦。羅拔列福夠誠實。啊，史泰龍有眼角，而家到揀個鼻。獨行俠。成龍。啊，成龍，我中意佢嘅。你中意大鼻咩？我鄉下有佢錄像嘅。而家揀個嘴啦，占士邦。華倫比蒂。呢個好啊！而家揀下巴啦噃。而家到髮型啦，你髮型唔該。哇，呢個正啊，似唔似我啊？似，呢個髮型好襯你嘅面型啊。慢動作，慢慢係啦。係咪咁啊？係啊，好靚好靚啊！不過你樣唔好笑噃，你一定要幽遠啲似喎。係啦，幽遠啲，冇錯啦，慢慢。我而家用最快速嘅化妝方法做個版俾你睇先，係啦，滴啦滴嗒嗒嗒滴嗒嗒，哎呀，好靚啊好靚啊！哇，你試下同佢擺下手啦，係啦，擺下左手添啦。係，唔好意思啊，好靚啊好靚啊，係咪咁樣啊？啱啦，係。一陣先同你講下。哦，你而家集全世界美男子嘅五官於一身，保證冇人認得你。你自己睇下。個鼻角真係好似成龍啊！直情係 Michael Jackson 嘅下巴。超人嘅髮型真係好啱佢啊！我係咪真係好靚仔啊？直情殺死人啊！出外面試下啲女仔得唔得啊？少。醫生啊，好似冇乜效果咁啊？係咩？醫生啊，雖然我逃亡啫，但係我都算係政治嘅人物啦。咁可唔可以係扮演一個即係好有一種嘅即係權威咁嘅感覺嘅臉孔咧？冇問題，我哋再揀個。我哋而家先揀翻一對權威嘅眼。連根。鄧小平。好啦，額頭。華里莎。呢個有大嘢呢個。李登輝。要佢。日王。呢條數威唔威啊？喂，而家揀下巴啦。毛澤東。我哋再入去做翻個版咧。你而家去睇下咁個權威。毛主席嘅下巴真係好啊！毛主席。中國人民站起來啦！個鼻哥啊，真係似足李總統啊！似李總統？海峽兩岸嘅統一是無可避免的。小平嗰對眼呢，最傳神啦！不管是黑貓還是白貓，抓到老鼠的就是好貓。萬歲！